東大街食飯，留港消費。一落嚟排晒隊，排第3張台，好日都唔食，一食就要排隊啦，撞鬼啊！我哋排咗8個字先入到去，全場爆滿。等個嘢食嚟再影，都食過好多次啊，keep 到水準嘅應該。睇我一模一樣。係喎。睇住。我今日嗌青醬之後，聽到嗌咗青醬，我諗佢我哋3個都嗌青醬。平時我哋3個都唔一樣，今日3個都一樣。好啦，係得咁樣啦。介紹唔到其他啦，下次咧，嘭一聲食夠晒，一條都冇得剩。